大家好，我係陳開心，咁靚嘅 Jane。長者係好需要我哋社會關心關注。當我哋老咗或者病咗嘅時候，唯一嘅地方可以照顧到我哋嘅呢，就係呢個安老院。好可惜，我哋嘅政府撥款俾安老院去照顧長期患有健康同埋認知能力問題嘅長者呢，係永遠都唔足夠。但係為咗提供多元化嘅單對單護理服務，華工安老院喺度呼籲大家支持佢哋嘅愛心月籌款活動。你哋捐100蚊或以上，可以得到一個好精美嘅月曆。你個捐款會幫助到護理服務，更可以俾到我哋長者有個安享晚年嘅地方。請大家支持華工安老院籌款，踴躍捐款。心動行動，不如馬上打電話嚟604-215-3152，或者網上捐款3個 W，VILLACATHAY.com。多謝，祝福有攸歸。